講老實話，香港嘅傳媒不嬲都係偏幫反對派嘅。佢哋咧唔管係乜嘢，佢講我覺得佢太低估香港人嘅智慧啦，太低估我哋嗰啲覺悟啊，低估我哋嗰啲意識啦，又太睇小我哋啦。我哋唔係講係為錢。如果係為錢，嗰啲公公婆婆咁老嘅推住輪椅，為你嗰200-300蚊，我一陣間真係暈低啦！點嗰啲都唔止睇醫生嘅錢啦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啲傳媒冇有一個傳媒道德好差，我覺得要作為一個傳媒嚟講，應該係有一個操守，要實事求是嘅。佢嘅報紙呢，就影咗我哋嗰啲球場係冇人嗰一忽，佢就影咗啦。我哋多人嗰一忽，我哋嘅訴求，我哋嘅聲音，我哋嘅人群，我哋嘅表情，佢冇影到，冇反映出嚟，佢淨係挖苦我哋，傳媒忽略我哋嘅聲音，依然有人去佔中，都要搞嗰陣。我覺得呢啲我哋應該起嚟。我哋應該大家企起嚟進行一個抗議同反對佢。我哋都要用我哋嘅傳媒嚟駁斥佢哋。